知咧，佢哋餐廳係以大份出名，但係真係諗唔到咁大份嘅喎。我一定食唔晒，叫埋係特價咋嚇，咁大份嘅喎。我睇住阿師傅喺嗰度拆啲雞翼，佢吊住水嘅，即係吊乾嘅。不過就係呢一段嘅啫，前面嗰啲咧，因為佢起得夠高啊，呢段係特登整到咁淺噶嘛，咁所以咧都前面其實冇乜問題嘅。至於呢度咧就有啲肉，咁啊梗係得啲最後先落㗎啦嚇。我哋今晚食麵啊，嗰啲白杯，咁啊翻到嚟冇自己養過㗎啦，係嘛？養啊，都唔使養啦。點養啊？又冇嗰啲水。係。我哋嗰個急凍一陣間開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中午11:17啦嚇。哇！琴晚睇波睇到好夜，好精彩啊！先唔好講捧唔捧邊隊先嚇。心底咧其實我係覺得法國會贏，希望佢哋打和，但係最尾西班牙贏出嘅，咁都冇問題嘅，最緊要精彩嘅嚇，係精彩嘅係精彩，不過咧就好眼瞓，所以咧今日嚟食呢個新開喺公司樓下百有茶記，有啲乜嘢食？咁啊港式茶餐廳嚟㗎嚇，大菠蘿油啦，我會食碟頭飯啊，類似呢啲咁嘅，咁啊盡量食翻啲外邊冇㗎咯，唔好食翻，即係好似呢啲咁咧。哇！滑蛋飯、百有飯，哦咁樣嘅呢啲，因為食翻呢啲香港先至食得到㗎啦，係嘛？大雞髀配，睇唔到嘅佢個椰漿飯啊！喂，呢個好喎，但係佢呢個椰漿飯一定唔係馬來西亞椰漿飯，檳城黑豉油呢個可以喎。大雞髀，咁啊仲有海鮮炒飯喎，可惜係寡淡嗰啲咧。如果唔係，其實呢個都好喎。但係佢最唔好就係佢係唔跟嘢飲嘅。印尼炒飯呢，同小朋友嚟最高興啦。羅斯克其實如果人多可以叫埋呢個。小炒通菜，呢個都好喎，袋住先嚇，我唔係全部食晒嘅。咁啊，除此之外，仲有椒鹽魚皮啊，涼拌，豉油雞都有嘅。嗱，呢個其實我係想叫㗎嚇。雞全，但係有冇細份啲嘅咧？佢應該係4隻啊，使唔使打包好啊？粵式清湯牛，幾多嘢食喎！香茅豬扒，幾多嘢食喎！聽講呢個雞翼都係唔錯嘅。我係食唔到咁多㗎嚇，我冇可能食得到咁多嘅。我要叫杯嘢飲添，咁啊叫翻凍檸茶，菠蘿冰好喎，菠蘿冰。睇下要踢走啲乜嘢先得啦嚇，因為真係食唔到咁多嘅。咁樣啦。嗱，因為咧呢個雞翼咧食唔晒，其實我可以攞翻公司樓上嘅啫，就喺樓上嘅啫。乜嘢飲我一定要嘅，香茅雞翅下次先啦。咁啊留翻呢個蜜汁全翼啦。咁至於呢個伊麵咧，都留翻下次啊，咁樣啦。只可惜咧，佢哋呢個咧冇跟嘢飲嘅。呢樣係要彈一彈啊，因為真係飲嘢都不便宜的，係咪？係冇跟嘢飲嘅。
森巴醬咧，好多觀眾咧同我一樣都係會有睇世界盃嘅，其實群組裏邊都好熱鬧啊，傾得。咁即係其實我以前並不太喜歡睇西班牙隊啦，好沉悶，猜為咗傳而傳嘅，根本都唔射門。係啊，傳1100次，但係就入唔到波嗰啲咁得意嘅。咁但係今年真係唔同喎。首先係有效率做好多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佢用波咧就令到法國隊嗰啲反擊啊，好快㗎！法國隊嗰啲反擊大家都知嘅啦，完全做唔起嘅。佢用波真係好犀利，西班牙嘅，哇，太犀利啦！咁但係佢又會搶波㗎喎，係啊，唔錯。都知咧，佢哋餐廳係以大份出名，但係真係諗唔到咁大份嘅喎。我一定食唔晒，叫埋我老婆嚟都兩份分啦！哇，呢件根本就唔係炸雞髀，而係炸雞，因為半隻都有啊。咁啊，仲有醬汁啦、森巴醬啦、蔬菜啦，同埋但係佢啲花生係呢一種花生嚟嘅噃，係啊，同埋一啲炸魚仔啦，同埋竟然有芫茜喎。咁啊，至於個飯咧已經講過，其實佢應該係唔會用到椰漿飯㗎啦。同我預想嘅一樣咯，咁我決定一定係食唔晒㗎啦，件雞扒先啦，係嘛？食唔晒下午茶繼續食咯，真打包帶走咯。佢上邊有啲炸蒜頭嘅，我見到。佢應該係一件啱啱炸好嘅雞扒，半隻雞都有啊！點知雞扒？我決定咁啊！食就一定食唔晒，咁樣慢慢鋸開嚟食啊！你睇下，淨係嗰一小部分就已經係咁多嘅，咁啊都係肉肥雞嚟㗎啦嚇，即係你冇可能唔係嘅。唔該，啲菠蘿冰都嚟埋，哇幾大杯喎！大杯。咁呢個係先頭有職員姐姐過嚟話咧，佢係撈勻嚟食嘅。我打算咁樣切開呢一部分，剩低遲啲慢慢食啦嚇。我喺香港地嗰啲大雞髀係咪咁咧？都有嘅，我知有嘅，有咁大嘅，但係唔多咯。佢呢個係真係半隻雞都有。我今晚唔使食飯，今晚清淡啲先得。必然話係特價咋嚇，咁大份嘅喎。我睇住阿師傅喺嗰度拆啲雞翼，佢吊住水嘅，即係吊乾嘅，咁樣攞去燒，咁佢梗係電爐㗎啦。哇！呢個咧叫埋個老婆，叫埋個女嚟都食唔晒，咁樣嘅喎。不過80蚊啊，好似好貴嘅，但係其實又唔貴。我諗隻雞翼就食到一隻，都已經好叻嘅啦。試下個雞扒先啦。個皮係好脆，裏邊啲肉咧都唔係得個死肥嘅，咁食起身當然嫩啦。其實呢個餐廳睇住佢開門嘅，因為公司就喺樓上啊嘛，有時坐啲經過咧都會見到㗎。喺內地站嗰度咧，終於開門。之前佢哋啲嘢係嗰啲不送啲碟頭飯啊，冇人嚟食㗎。咁自從佢哋呢個接收咗之後咧，似乎多咗人關注啦。呢個飯咧唔係我哋喺馬來西亞食到嗰啲米，但係其實咧真係有椰漿味嘅喎。唔係淨係俾個白飯俾你嘅喎，平價餐廳裏邊咧，我已經係喺廣州食到最接近馬來西亞椰漿飯嘅味道咯。咁但係馬來西亞啲飯就唔會用翻本地米嘅，即係唔會用翻廣州米嘅。可以試下啲花生。
雖然啲花生咧冇喺吉隆坡啊嗰啲數咁正宗啊，但係都係脆嘅，都脆嘅。中係大連鎖餐廳，咁另外咧啲魚仔咧，其實食過幾次喺廣州啊，食過椰漿飯魚仔都唔差，呢度都係會脆嘅，因為唔難做得到。唔錯唔錯，雖然唔係話正宗到一模一樣，但係都已經好接近，至少係我喺廣州食到比較接近。連個雞髀都好嫩。不過吉隆坡咧，因為筋會大啲，佢係不起飯不起啲肉咁樣嚟食啊嘛，呢個唔算大。接嚟試下個菠蘿冰啊！沙底咁，然之後有菠蘿啦，新鮮菠蘿啦，上面有件雪糕嘅，好大份，對得起呢個價錢。嚟試下參巴醬啦，都唔記得咗啊，爭啲應該係點啲雞，咁樣配埋啲飯咁樣撈勻嚟食嘅。啲雞髀我切得太大嚿，嗱，如果佢羹夠大咧，咁就好啦，就唔使咁樣啊。我都可以，有嗰啲鹹味啊，即係嗰種魚露嗰啲鹹味啊，都唔錯。即係今晚晚餐都爆埋，從我入手咧，試下呢度燶啲，還好啊，都唔算太油，可以。不過下次我應該唔再叫翻雞髀，太大咁啊！個冰都唔錯，唔會太甜啊！接落嚟食埋雞翼啊，我食一隻夠啦。佢特價嘅，平時就冇咁平嘅。呢個啊抵食啦，哇！咁咧佢冇斬開啊，或者切開㗎，咁客人自己嚟咯。上邊有啲香茅，有啲應該係蜜糖啊，抑或者係麥芽糖唔知啊。咁同埋啲白胡椒，唔係咩白芝麻，都爆汁嘅喎，見到佢。佢會唔會係瑞士汁咧？同埋切都易切開嘅。都容易切開嘅，我真係諗唔到咧，用個不鏽鋼盤嚟裝住啲食物啊，實在夠晒大。好優雅咁切開嘅。餐廳另外咧，佢哋都係有配免費水㗎嚇，唔使叫嘢飲嘅。不過我見到個菠蘿冰好吸引，所以叫試下雞。佢又似燒臘嗰種感覺，佢唔似話燒烤嗰種，冇咁甜嘅，有少少鹹嗰種感覺。話呢啲咧，其實大家如果唔怕，即係如果喺公司咧唔怕寒酸咧，真係幾個同事嚟叫食咧。我諗3個男仔都夠，咁最多叫咗個白飯，真係唔叫嘢飲咯，或者叫多杯嘢飲咯，係。
我食到咁樣先啦，我唔係唔正，我會繼續食嘅。呢啲咧我會食埋佢，呢啲我會盡量食嘅。呢個咧就會拎走嘅，都幾過癮啊，都幾過癮。我慢慢食埋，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落咗幾場雨咁啊，喺琴晚咧終於都停雨啦，唔係喎，琴晚都好似落咗好大雨嘅。事情係咁嘅，即係之前咧廣西係水災啦嚇，咁啲水咧始終要流翻，有部分會流翻過嚟廣東呢邊嘅，咁已經流到過嚟廣東噶啦嚇，咁當然係冇乜大事啦。咁啊，但係而家我哋去睇下珠江河邊去人民路嗰度咧，睇下又有幾黃呢啲水咁嘅，亦都開始落起毛毛細雨。我哋會沿住人民路一路往南行，咁啊帶大家周圍行下。其實我係食飽咗冇嘢做嘅啫。呢條路叫人民路，咁呢度咧有幾樣嘢啊，係放假嘅時候咧會特別旺㗎。就係配眼鏡啦，同埋兒童醫院咯。咁啊呢度有2間好大兒童醫院嘅。到放假嘅時候可能會帶啲小朋友過嚟醫下啲唔係好急嘅病啊，但係喺佢哋老家又比較難解決啊。咁同埋配眼鏡咯。一到放假嘅時候咧，尤其係暑假，咁咧就專門家長帶啲小朋友過嚟驗光配眼鏡㗎啦。咁有啲如果係識嘅咧，就仲會去眼科醫院嗰度驗光，因為我女就係咁做，佢啱啱早個星期又驗咗一次。因為點解佢到新嗰個寄宿學校嗰度咧，就係坐得比較後啊，咁啊睇唔到黑板喎，咁咧就重新驗個光，嗰度使好少錢嘅啫，因為佢公立嘅，而且係好正規，係甚至乎應該係中國大陸最好咁滯，公立啊我講緊係。好鬼犀利嘅，咁驗完光之後咧，咁咪過嚟呢邊配眼鏡咯。因為我女都係咁做，佢再平啲，佢上網買嘅。醫院就有2間，第一個咧廣州市婦嬰醫院，左邊呢一個好多家長喺度等緊，可能等結果啊，又或者等醫生啊各種咯，咁啊唔入去裏邊坐嘅。嗰件事情咧就係、其實我都喺我身上發生過㗎啦就係咧衛健委啊，即係衛生部門咧，都已經講啦，其實呢個新冠病毒咧又反撲出來了，咁啊，所以咧佢都建議啊，大家戴翻個口罩。前行咧，其實以前呢度都係㗎，兒童醫院嘅後門嚟㗎。咁但係前邊呢間屋咧，我以前咧因為講話做過國企嘅，教育局下邊下屬嘅企業嚟嘅，咁啊教育局咧係唔會直接管我哋㗎。咁或者就安排呢間公司，其實都係政府機構嚟嘅啫，咁嚟管理我哋嘅咯。而家整得好靚啊！佢隔離咧仲有個教堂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基督教嘅石安堂。前邊咧紅牆綠瓦嗰度啊，就叫美國銀行中心，但係其實同美國銀行冇乜關係嘅，佢銀行得個招商銀行嘅啫。咁反而咧餐廳會比較多啊！其實嚟呢度飲茶都幾好，人民路喺人民路飲茶嚟講咧，佢算坐得比較舒服㗎。叫做燕匯嚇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就係啦，喺口腔醫院隔離嘅，亦都唔係太貴嘅咋。咁上邊咧仲會有好多賣服裝嘅地方㗎，度就係我先頭所講嘅基督教石安堂啦。咁我冇記錯㗎嗱，真係㗎，都好高下㗎喎。但係當然唔入得去㗎。隔離呢度咧，其實佢個門咧已經係冇用㗎啦，就係即係唔會啲同學仔唔會喺呢度出嚟㗎啦。以前嘅廣州市第21中學㗎。咁啊，佢咧已經係俾廣州市第4中學咧合併咗啊！咁以前都唔係一間好叻嘅學校嚟㗎啫。咁啊，俾第4中學合併咗之後咧，咁啊，起碼個名聲響咗好多啦。因為我以前初中嘅時候咧，都不少同學考到呢間，因為當時係 random 抽籤啊。除非你係好叻嗰幾個咯，班裏邊亦都冇幾個係好叻可以自己揀學校唔 random 嘅。咁但係呢間就係我當時
有可能會入到嘅一間學校咯，不過就入唔到嚇。喺路上咧，你係真係會見到好多小朋友㗎。咁爹哋媽咪咪帶佢有病醫病，冇病就預防咁咯。咁小朋友總會有兩聲咳㗎啦，係咪？咁順便又帶上嚟廣州行下睇下，去下公園咁啦。咁然之後中午咧，呢度啲餐廳就好火爆嘅，好似呢啲咁樣樣。基本上咧都係一家兩口啊、三口啊咁樣嚟嘅，又會有啲賣衫㗎啦。咁同埋呢間啊做咗好多年湖南菜，呢度開始多騎樓啊，譬如對面啦，對面呢個叫風鈴麵館嘅一路都想試，但係冇機會。不過唔似以前咁好味，因為佢而家咧喺人民路醫院附近嗰啲餐廳咧好多啊，都係即係為咗適應做醫院嘅生意咧，做個快餐啊咁就算，所以其實出品都係冇以前咁好嘅。度咧亦都會有好多配眼鏡嘅地方，主要係都係 for 小朋友，因為前邊就係兒童醫院啊嘛。我呢度仲開咗個廣州煎餃啊，呢個新開，咁唔係咧，聽未聽過？不過通常咧呢邊啲餐廳咧都係做翻嚟睇病嗰啲小朋友啊，阿爸阿媽生意嘅。成條街都係配眼鏡，包括先頭我食緊餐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好似有香港人咧帶住兩個小朋友上嚟配眼鏡㗎。嗰種咧半個鐘頭有得攞，耐啲嘅話咁咪平啲咯，快嗰啲咪貴啲咯，咁又可以叫佢寄嚟嘅。因為唔同以前就話好惡搞啫，其實通常都係喺工場做好㗎啦。哇！呢度多人啊，真功夫，個個都係嚟食個餐咁嘅。前邊就係醫院嚟㗎啦嚇，咁啊隔離喺呢度有眼鏡城喎，係啊，好好生意啊！咁同埋嗰個麥當勞都仲喺度喎，好舊㗎啦嗰個麥當勞。咁啊啲小朋友扭計啊，打針梗係扭計㗎啦，邊個唔扭計啊？咁咪阿爸阿媽咪帶去嗰個麥當勞坐咯。好似上邊仲有麥當勞叔叔㗎，就係呢度啦。哇！真係好多人啊，好正常㗎啦。因為省城啲醫院都係咁嘅。但係反而咧，本地人睇咧，其實並不多，所以你見到佢哋咧會拖住啲行李，上去就係麥當勞啦。咁慢慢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長堤邊㗎啦。咁同埋對面而家冇咗啦，我都唔好意思啊，仲喺度啊。東星醫院啊，所以個巴士站咧都會叫東星醫院㗎。對面。但係咧，佢已經變得好細，呢條街真係好多眼鏡鋪，都係兒童眼鏡啊！我呢段咧大話，起碼都有過百間啊，都唔止㗎啦嘅眼鏡鋪啊，連眼鏡城都有2間㗎。咁嚟到大概我面前呢個位置度啦，再行前少少咧，咁就已經啲眼鏡鋪結束㗎啦嚇。眼鏡城咁啊，裏邊有好多。眼鏡框啦，你又可以驗光啦，配鏡片一定係搞得掂啊！正所謂成行城市嘅話咧，其實也唔會貴得去邊度㗎嚇。係呢度仲有一個眼鏡城，佢呢度有2個好大嘅眼鏡城嘅。咩叫同樂路啊？如果喺廣州住過好耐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，嗰度以前就係報紙啊，《廣州日報》啊嘅日報社嚟㗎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就係賣衫同埋狀元坊啦。咁啊，狀元坊而家就咩都冇晒啦，全部都變到嗰啲賣文具啊、賣玩具啊嗰啲啊冇晒啦，變成一個賣服裝嘅地方嘅倉庫。
咧行緊呢條人民南路啊，咁啊亦都慢慢接近佢嘅核心路段。人民南路咧，其實咧係荔灣區亦都會有啦，越秀區亦都會有㗎，就接壤下九路啦、上下九啦。咁啊呢段咧就已經過咗上下九啊，會比較近翻一德路㗎啦。咁啊再過去咧就13巷咯喺前邊。哇！呢啲咁樣嘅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嗰啲車咧最唔好坐啊，知唔知啊？以前啊，呢度咧叫做太平街㗎。咁咧1918年嘅時候啊，咁啊拆咗城牆啊，就開闢做馬路啦。而家就非常繁忙啦，哇！急躁到咁樣嘅，係啊。因為咧而家呢度啊變咗賣衫嘅地方啊，批發啊，秒秒鐘都係錢啊！喺呢度咧，所有人咧都係為咗各自嘅揾食大計而努力㗎嚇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大家都會比較急，同埋今日已經算唔多人㗎啦。因為拆咗城牆啦，條路擴闊咗個太平街咧，咁咧就叫做太平路啦。咁啊，1921年嘅事情嚟㗎喎。咁啊，同長堤啊、西堤啊，即係我哋等陣去嗰度咧，就好似一個丁字路咁嘅。咁啊，太平南路一段咧就係而家嘅人民南路啦。去到明朝啊、清朝嘅時候咧，呢度啊係中國啊，記住唔係廣州啊，係對外貿易嘅窗口嚟㗎。因為咧13巷啊，各種咧都喺呢度附近㗎。咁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之前咧講過話福建人咧其實先至真正掌控住13巷咧，咪就係呢度咯。係啊，因為當時咧其實除咗即係當時梗係唔係賣衫啦，而家就賣衫嘅。當時可能茶葉啊、瓷器啊，尤其茶葉啊，福建人就有貨源㗎嘛，所以佢咪得天獨厚咯。再加上佢哋嘅航海技術亦都唔係話好差、好叻添啊，甚至乎可以講係咁啊。所以咧，佢哋掌控咗13巷。喺廣州當時嘅13巷啊，4大家族裏邊咧，有3個都係福建人嚟㗎。咁有一個咧就係新會人咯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廣州咧都係一個移民嘅城市嚟嘅，絕大部分人咧都唔係喺呢度即係祖輩地喺呢度生活㗎嚇。時至今日咧，呢度咧變到非常之旺啊！新中國大廈裏面叫做。好鬼旺啊！因為全部都賣衫咧，佢喺中國內地咧係真係好嘅一個平台嚟。因為我睇一個博主去到吉林一個地方食皇帝蟹，佢係去食皇帝蟹嘅。咁啊嗰度咧都有服裝批發市場，咁有好多俄羅斯人啦，同埋去務工嘅朝鮮人啊、北韓啊，咁咧就喺嗰度。揾食啦，係啦。咁啊朝鮮咧嗰啲咧就漏夜就要走嘅，但係佢可以經過買少少生活物資翻嚟㗎嘛。咁啊俄羅斯嗰啲更加，因為佢翻去莫斯科嗰邊其實好遠啊嘛，反而喺呢邊咧生活得仲多啊。咁啊喺嗰度買衫咯。我仲同個老婆講話，即係而家年紀大冇辦法啦。如果後生咧你想搏一搏咧，喺廣州攞貨上去嗰邊買，絕對好賣。不過要我後生20歲先得咯，係嘅。確實咧，以前咧都有朋友係咁樣做，咁當然佢唔係賣衫啊，但係咧嗰陣咧就冇而家咁方便嘅。佢坐火車，佢話坐火車坐2日，係啊2日，真係精彩。而家真係想做呢門生意咁，首先你去嗰度攞個鋪先啦，咁啊混熟咗嗰邊嗰啲各種嘅規矩啦，咁啊然之後咪喺度攞貨咯。係啊，你熟咗啲商戶嘅話，佢就會供到貨俾你咁啊，有銀紙佢自然會同你寄上去啦。人哋全部都係梗鋪，呢啲咁樣去到好賣到癲咗啊！再往前行咧，右前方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就係白宮啦，即係唔係 White House 啊白宮酒店。咁再往前行咧就係江邊珠江邊，我哋嗰度睇下佢。通常我哋會叫長堤嘅。除咗白宮之外咧，仲有呢個好有歷史意義嘅新亞啦，新亞酒店啊。不過而家都係俾翻啲商人，即係嗰啲採購商人喺度住㗎啦嚇。
哇！你長租房3500蚊起，連呢個都執咗笠啦。呢個係新華書店嚟㗎，人民我都睇唔到上邊嗰幾個字啊。人民南路新華書店啦，應該係上邊寫啊嚇，已經變成咁啦。哎呀！另外咧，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就同遊客冇乜關係，唔係應該同遊客有關係，同採購嗰啲遊客冇乜關係咧。呢個咧就係廣州其中一個影相打卡位啊嚇！嗱，上邊啊好多人喺度影相㗎。哇！急到啊！先頭呢個哥哥爭啲同嗰個鋪頭個老細霎氣啊！不過嗰個老細佢又係做餐飲嘅，因為平時要靠佢攞貨。哇！你一傻咗咁啊，好似哎呀咁樣攝出去外邊逆行嘅。呢啲人咧又係用翻上次咧我講嗰種咧叫幸福者退讓原則，就係你唔好同佢霎氣，冇用嘅。係啊，佢仲有再唔啱都好，你再啱都好，你同佢霎氣，唔盞嘥咗自己啲氣係嘛？係咪？呢度咧就係呢度西豪2馬路定大馬路啊？2馬路冇錯，喺呢度過去，咁就長堤邊㗎啦。以前呢度就南方大廈附近啦，大新公司啦，有時揸車都會經過嘅。就喺呢度啦，又睇下啲河水有幾漲同埋有幾黃啊嚇！行咗咁遠，咁啊嚟到呢邊又唔落雨咯喎嚇，快快手手過馬路先。好漲啊啲水！真好漲啊，同埋仲有2隻大灣雞啊！好耐未見過珠江水咁漲啊！真㗎，嗱上到嚟咁滯啦，真係就嚟上到嚟啦！嗰度咧已經係浸到嗰啲花啦，綠化嗰啲花啦，就係真係廣西嗰啲洪水啊過到嚟啦，咁啊再加上潮汐啦幾樣啊，疊加埋一齊啊，就造成㗎。咁因為咧今日係農曆6月初2啊，所以咧啲水咁漲咯。行過去文化公園嗰邊，我哋喺嗰度坐地鐵走，順便嚟睇下。以前細個咧就成日水浸嘅，咁而家就梗係唔會啦。咁但係有啲低窪地方咧，如果真係好大雨、好大雨、好大雨咧，都會。但係長堤邊呢邊呢啲咧就唔會嘅，好似係大灣雞咁玩滑浪風帆㗎啦嚇。我都睇到啦，以前啊係咁㗎。以前呢度咧叫親水平台啊，咁佢真係當時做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諗住俾人啊喺呢度玩㗎。咁後尾可能政府覺得，大佬玩咩啫玩？未玩過咩？係咪啲水咁鬼污糟？咁啊所以咧，佢就圍起咗佢嗱，連上邊呢度啊都係浸埋啦。我極有理由相信咧，到夜晚黑咧佢係浸晒上嚟嘅。哇，好勁啊！前面嗰度咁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全部浸晒啦，已經係。同埋哇，有人游水喎，係嘛？我見到嗰度跳咗一下喎。呢陣時我眼花咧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但冇理由嘅，如果真係有人嘅話，應該都已經浮翻上嚟嘅咯噃。應該係條魚嚟嘅，我估啊，我真係睇唔到啊嚇，你哋睇到啊？哇！聽講琴日仲漲啊，係啊！啲小朋友喺度玩緊咯，要小心先得㗎嚇，真係要。哇！真係不得了，真係好漲啊啲水，好高喎。不過就係呢一段嘅啫，前邊嗰啲咧，因為佢起得夠高啊，呢段係特登整到咁淺㗎嘛，咁所以咧都前面其實冇乜問題嘅。都眼咧，其實呢啲情景咧唔多見嘅。再加埋廣州呢幾日又落雨，琴晚又落咗一場大雨。琴晚應該真係會上到過嚟啊！我認為啊嚇。啊，琴晚睇波啊嘛，係嗱嗰度咧已經係過咗㗎啦，過咗嗰個水位啦，好鬼勁喎！專程係過嚟睇水嘅咧，應該唔多嘅。其實就係呢一段嘅啫，係啦，就係呢一段嘅啫。再望多眼啦，嗰啲水係真係黃啲嘅。一來咧，出海口咧，其實都係咁噶啦，喺呢個世界上。第二咧，又確實真係因為廣西嗰邊啲洪水過到嚟啊，咁啊慢慢佢就會走啦。其實早個星期之前咧睇新聞啦，講封開嗰邊都係啦，
佢嗰度比較窄啊，所以咧個江面比較窄咧，所以咧佢好升到好高啲水位，好似啲船咁。平時咧嗱呢幾個珠江日夜遊啊，都冇咁高嘅升到。咁但係咧，能唔能夠做到珠江日夜遊咧？應該係可以㗎，但係唔見有船咯，或者中午冇人遊啦。我估嘅啫嚇，當然係。同埋今日已經算唔晒嘅啦。我面前呢度就係呢個南方大廈，而家變咗嗰啲批發電子產品嘅地方嚟㗎啦。我咧就坐巴士翻去31啦、38啦，同埋102都得㗎。西門口括號中山6路嗰度就啱㗎啦。哦，唔好意思，38唔得啊嚇。102啱，係102啱。31都唔係好啱，行得遠啲，等102啦。2就係電車嚟㗎，佢上邊佢呢段唔行電車線喎。佢行冇電車線嘅喎，應該係咪嗱？上邊都見唔到條線，乜嚟係咪咧？嚟到就知嘅啦，應該都差唔多到。睇到咧又已經有車到啦，我估啊點解會冇呢條電線咧？可能都係因為旅遊改造吧。佢啲街咧，佢肯定係想做成嗰啲好多遊客嚟嘅地方啊。咁啊，嗰啲譬如話面前呢個郵政博物館咁，佢會翻新過佢嘅噃。咁但係如果電線太多咧，就可能冇咁雅觀啦，我都係估㗎咋嚇。同埋架車嚟啦，佢肯定係冇電線嘅啦。唔知係咪1蚊嘅咧？係咪呢個啊？係嘛？呢個106嚟嘅啫喎。幾多人坐啊？呢個係唔去到西門口㗎嚇。而家啲電車變成咁㗎啦。咁細部仲要冇位坐嘅。102喺後邊，樣地102都係冇電線嘅啦，上邊106都係冇咯，啱經過嗰部呢個應該有位坐，佢大部啲嘅。交易成功。個車啊都唔算多人啊，有位坐㗎嚇。電車咧，以前咧好多廣州嗰啲其他非電車嘅巴士咧，都未轉咗電嘅時候咧，咁佢哋用得燃油太多咧，公司翻去就會罰佢啊。咁所以咧，司機咧又都忍住手唔開冷氣。咁而家就改咗呢個規矩之餘，又多咗電車。包括我哋而家坐緊呢啲啦，又或者係普通嘅巴士嘅電車咧，咁其實冷氣係好舊㗎啦。咁但係喺嗰個年代咧，司機用得燃油多要罰錢嗰個年代咧，其實咧電車啊，我哋而家坐緊呢種咧，佢冷氣係好勁嘅，因為佢唔需要用燃油用得電多翻去公司係唔會罰佢㗎嘛。所以幾舒服㗎，坐電車。呢部電車咧就唔會嘅反而前邊110定109我唔記得咗啦。佢因為會去到沙河嗰度總站啊，所以咧因為嗰度又有服裝批發市場喎，咁所以咧會有好多人攞貨就會坐呢個巴士㗎，方便咁啊舒服啊嘛。咁你叫架車又係要銀紙嘅啫喎，係咪？咁只要時間唔趕咧，都會坐呢個。我哋而家嚟翻人民路啦。下車請注意安全。繁忙嘅人民南路，到了，下車請注意安全。请为有需要的乘客让座。使用电子设备时，请勿外放声。下一站是东升医院。今晚我哋食乜嘢咧？
一睇就知呢啲係冬瓜啦。嗱，切到薄薄片咧，就唔使煮好耐，已經係腍噶啦。仲有落緊啲咩落去啊？哦，一啲鷹嘴豆。哦，即係有時蒸咗噶啦，已經熟咗啦。嗯。至於呢度咧就有啲肉，咁啊，梗係得啲最後先落噶啦嚇。我哋今晚食麵啊！哦，再落啲番茄添。咁啊，大水滾。哦，再落埋早前買嘅嗰啲白貝。我翻到嚟冇自己養過㗎啦，係嘛？養啊！都唔使養啦。點養啊？又冇嗰啲水。係。我掉嗰個急凍一陣間開嘅係。咁然之後就點啊？掃咗啲浮沫佢，最尾落肉落面咁啊係㗎咯喎。係啊，啲肉最尾嗰個淥牛肉火鍋咁淥就得㗎啦。哦，熄火落都未遲啊，嗰啲。唔使落味料嘅。係。因為我切嗰嚿肉咧係靚出嚟，比較靚嗰部位。哦。爽嘅，即係唔會黐牙嘅。咁啊，嗰個貝咧由佢熟晒就算啦嚇。做味啫嘛。做味啫嘛，冇所謂。哇！嗱，落咗啲牛肉，佢係打算咧烚熟攞翻出嚟。係啦係。係嘛？係啦。唔係咁樣一路咁樣。即係好似牛肉火鍋咁啫嘛。啊！哇！因為我呢個係嗰啲肥牛嗰部分嚟啊，喺個腩嗰度攞出嚟。哦。腍㗎依家嚿肉係。因為嗰啲冬瓜咧，雖然切得咁薄，佢都要熄一熄火，等佢腍嘅。夠啦，係啊，啱啱過先。唔好太耐。嗯。咁另外湯底已經好靚咯喎，睇到。落咁多水嘅原因咧，係因為要不停掃走啲浮沫佢㗎。豬肉。跟住到豬肉啦。豬肉少咗啲。豬肉都唔使太耐㗎。係，太耐又老啦，又唔好食㗎。係啊。嗱，我嗰嚿豬肉好似啲豬頸肉咁㗎，喺個切翻出嚟㗎，喺嗰個咩嗰啲位，靚嗰部分咪切翻出嚟，咁食咯。其他啲呢啲就算攞去炒都得㗎。啊，得，其他嘢得啦。炒絲瓜、節瓜咩青瓜，拍幾粒蒜頭薑咁落去咁炒就係。多少少切。得㗎啦，好食好多㗎咁樣，爽㗎。哦，最後打埋個雞蛋。係。雞蛋打咗落就唔好搞。係咯係咯。可以煎嘅，最好或者係煎得爛咯。都唔係嘅。嗱，你哋睇住嗰啲冬瓜已經腍晒啦，係咪？一收火就腍㗎啦，有少少透明啦，再落少少胡椒粉，話好啦。多咗頭。係啊。至於個外海麵落一個夠啦。係嘛？係啊，一個夠，因為你咁多料啊嘛。我哋仲會落個外海麵嘅。嗱，咁我哋再煮埋個麵就得㗎啦，而家又滗起佢。咩啊？滗起佢呢啲就係湯底。個麵係另外煮㗎，唔好攞呢啲啊！呢個唔好攞呢個湯底，嘥咗啲湯底佢。因為個麵你要另外攞滾水再。對。因為其實煮個麵煮一個麵兩份食㗎呀。睇下你想食幾多。即係啲瓜菜為主。係。我唔使咁多湯。咁多湯。差唔多啦，好啦。好啊。嗱好啦，咁啊接落嚟咧就一個粉一個麵都係，個麵就外海麵之前喺江門買嘅。個粉要淥。個粉就要淥耐啲啊。要淥耐啲㗎啦，要。粉麵係最尾，要睇時間。個粉係耐少少嘅嘢。咁啊呢啲湯底係已經係加過啲水落去㗎啦。梗係啦。好，咪簡單，好。